大家好，我係菲力。咁維卓士咧，除咗鏡頭之外咧，咁最近都出咗好多閃光燈啦。咁好多小型嘅閃光燈都同大家介紹我講過。咁今日咧，佢又出新閃光燈啦，就係一支新嘅 Vintage Z2 啊，又係細閃光燈。咁今日同大家去睇下呢支閃光燈仔啦。睇下佢有啲乜嘢好玩啦，亦都係咩價錢、咩料子啦。我哋去先睇下支閃光燈先。咁如果想同大家開箱慢慢講啊，但係直接不如講 spec 算啦。咁因為咧，大家都應該 spec 就緊要啲嘅，始終閃光燈啊嘛。咁佢就有5個 stop 可以校啦，1:1去到16:1啦，亦都係咧 power 就喺1:1嘅時候就10 WS 嘅，即係10火啦。咁但係咧，通常我哋閃光燈講 GN 啦，咁 GN 就6嘅，咁大家都應該即係有個概念啦。咁最高即係佢嘅power 嘅時候咧，佢回電速度就2秒嘅。跟住咧，佢嘅範圍咧就係28mm 啦。咁另外Flash Duration 咁最近好熱 hit 啊，好熱門嘅話題啊。咁呢個咧就係由16500per second 啦，去到咧50000 per second 嘅。咁另外咧色溫就係6500K， 咁上下正負 200K。咁有 MO 啦，有 TTL mode， 咁即係有自動同有手動嘅。咁電池咧入邊咧就 3.7V， 咁420mAh 嘅。咁最高1:1嘅 power 就犀利啦，可以閃到700次嘅。咁亦都插電咧可以用 Type C 啦，5火嘅 0.5A 啦，咁非常之簡單就可以充到啦。咁另外重量好重要咧，就係只有52克嘅啫，咁呢個非常之輕啊。咁大家見到機身嘅右邊咧，就係會有一個 Type C 啦，咁亦都係咧中間咧會有加減掣啦。如果大家用 MO 嘅時候，可以加減個 power 啦。咁另外咧左邊咧會有個開關掣嘅，咁亦都係一個 test 掣嚟嘅。咁今次支援4種接口嘅，有富士啦、Sony 啦、Nikon 啦同埋 Canon 嘅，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啦，自己用嘅機啦，去買翻適當咧就可以有 TTL 噶。老實講，今日條片咧就一個快速嘅同大家講一講支閃光燈啦。咁唔係啦，揾咗 model 啊。如果大家要睇靚女，要睇成咧，咁可能要去其他嘅 channel 望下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係咁樣講下支閃光燈。咁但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記得要睇埋佢 like 片、share 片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仲有咧就係啦，睇埋落去啦，希望大家睇埋落去啦，係咯。咁講翻啲閃光燈先，咁個閃光燈咧，其實大家都睇個 spec 啦。咁其實大家都知係啲細閃光燈，大約個 spec 都係類似係咁樣啦。咁其實最緊要乜嘢咧？唔知大家係咪都成日聽我講？我都好似成日講啊，有啲品牌嗰啲閃光燈仔咧，成日都係咧，即係佢太低咧，前面唔好話前面支鏡長啲嘅。即係連佢咧即係佢冇 EVF 嘅話咧，平頭嗰啲咧，即係譬如你有聽過用 Sony A7C2嗰啲咧，佢裝閃光燈咧係會有控啊，前面佢太低啦個位，咁亦都佢冇可能佢設計嘅時候有問題啦。咁但係佢後尾有啲品牌有加高出啦，咁就加高翻啲燈啦。咁呢啲最後咩咧？睇一睇，咁就彈咗上嚟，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咧內置閃光燈咁咧。一彈咗上嚟就可以嘅，咁變咗佢就夠高啦。嗱，呢個絕對夠高，你唔覺得佢嗰個設計好似啲內置閃光燈嘅咩？唔知大家覺唔覺得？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好似㗎啦，一打開就係咁，同埋咧都係啦，即係大家見到嗰個油光罩啦，咁就裝咗上去啦。咁其實呢支閃光燈都係同之前嘅閃光燈就一樣啦，都係有幾個功能都重點啦，就係佢夠高啦，真係嘅，呢個好重要，因為有控嘅話，你張相就搞唔掂噶嘛，係咪先？咁當然有啲人就話可以用其他方法執咗佢啦，咁佢就其他方法啦。咁另外就係咧，即係佢有 TTL， 冇錯係有 TTL 嘅，即係唔係咧純 MO。當然啦，你可以用 MO 去用翻啲閃光燈啦。咁佢嘅 TTL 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靠個機身嘅測光啦，去令到有咗 TTL 嘅功能啦。咁所以佢 TTL 係有分牌子嘅。咁我手上呢支就係 Nikon 版啦，咁就插翻落 Nikon 相機啦。咁另外佢仲有其他版本嘅，即係譬如 Sony 啊嗰啲都有嘅。咁大家就按翻自己需要去買啦。咁亦都係啦，即係佢咧本身係一個即係可以 M 噶嘛。咁亦都係咧，你見到佢面頭咧都係有即係 full power 1:1啦，跟住2:1啦、4:1啦、8:1、16:1啦。咁都係咧可以用翻手動嘅模式嘅。咁呢個就睇翻大家嘅自己嘅需要啦。咁但係一般嚟影下嘅話咧，其實我諗大多數人都應該會係玩 TTL 嘅。咁呢個就係都係咧按自己需要啊嘛。
咁另外咧都係啦，即係一樣都係 Type C 嘅充電嘅。咁因為咧即係細燈都係咧，你見而家咧即係以前就話大家唔知即係講下古仔都好嘅，即係以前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個年代咧，即係嗰啲閃光燈咧，當然係 2A 電嘅，一定係 2A 電嘅啦。咁充電嗰啲好後期啦，即係老人家係咁啊，即係要講翻舊事啊嘛。2A 電得嚟咧，仲要掹多條線插個 pad 嘅，唔知你大家有冇經歷嗰個年代？一驚佢回電唔夠快嘅。咁嗰陣時咧，當然技術學，我用嘅時候當然已經有 TTL 㗎，即係未咁早，唔係純 M 嘅。咁但係嗰陣時就係如果你兩個方法車，一係就用 MO。自己控制大勢力，如果唔係呢用 TTL 咧，成日都回唔切電嘅。咁好彩就係嗰時，即係我嘅以前嘅老闆啊成啊咁都要求我哋用 MO 啦。咁但係有陣時 MO 都有機會唔夠快，或者 TTL 都唔夠快嘅話咧，要插一條線啦，跟住掕一個 pad 啦，power pad 又落一排，好似8粒啊，唔知有冇記咗8粒 2A 電落去加翻俾翻電落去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？如果有嘅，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。咁直頭咧要係孭住個，一係孭住個喺個袋度啦，一係斜孭一個喺身咧，一個 power pad 咧就裝個閃光燈嘅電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都唔算最早期嘅，再早期啲都有嘅，但係即係我個年代係咁咯，即係你要回電快就係咁咯，但係仲要係 2A 電添，你 2A 電都唔平噶嘛，仲要去買喎，買啲靚電喎。咁當然啦，去到而家大家都知啦，即係去到充電，即係鋰電池啦，後來都有鋰電池嘅閃光燈啦，亦都去到後期直頭內置好似啲細燈咧，內置充電咁用 Type C 直接充嘅，咁都有啦。咁其實都係個演化啦，尤其是最近呢幾年就係大家用閃光燈反而係多咗嘅，即係有個年代大家知係都係用大光圈啦，都係即係用吸光、自然吸光啦。咁去到而家又傾翻轉頭啦，又話要直打啊，要打閃光燈啊，擺機頂啊，咁都係一啲新嘅流行啊，後生流行嘅一個打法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自己覺得唔否定，亦都亦都係每一樣，但都係嘅。成日都話攝影係冇分對錯嘅，即係即係藝術係冇分對錯，只有自己中唔中意啦，即係或者係你表唔表達到你自己想要嘅嘢啦。但係閃光燈嘅技術係有分錯唔錯。咁我拍呢條片之前就睇緊個 po 咧，就係拗緊啲閃光燈嘅同步啦，閃光燈嘅 duration 啦。今日就唔講太多嗰啲，但係就當然即係大家要知道自己閃光燈點解即係要用閃光燈啦，係啦，閃光燈咩效果啦？呢個先係最重要嘅。咁當然喺啲好深層次嘅技術啦，又或者好深嘅技術嘅話咧，大家想留意嘅亦都可以上網睇下啦。咁亦都睇多啲咧，就唔會學錯，唔會講錯啦。咁另外就係咧，即係呢支閃光燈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啦，唯一啦，即係如果唯一真係你問我最唔中意係咩啊？最唔中意咧就係佢嘅質感咧係好內置閃光燈，即係好似跟機，唔知你以前有冇試過啲相機咧係跟個閃光燈嚟嘅，有啲內置閃光，即係跟機閃光燈嘅 feel。但係當然啦，即係咁嘅價錢就唔要求啲咩啦，同埋即係當然任何產品都有優缺點㗎。咁唯一就係我覺得真係個質感問題咯。即係如果你叫 vintage 嘅話，我覺得如果可以再靚多少少啫就好啦。咁唔知大家覺得點？嗱當然啦，呢個冇分對錯㗎，個人喜好啊。設計師可能覺得咁樣靚。可能我自己覺得如果靚啲就好啦咁樣啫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佢咁樣收埋啦，或者打開啦，嗰個樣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 OK 嘅，係我自己覺得 OK 嘅，係啦。咁都係一個好方便嘅閃光燈咯。咁今日咧就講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咁希望大家覺得條片、上條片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，亦都係咧對呢支閃光燈仔有咩意見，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。亦都係我條 channel 咧有咩想我玩想試咧，亦都係試下喺下面留言一齊睇下咧，我會唔會有時間去安排翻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咁多先啦。我哋下一次咧再揾更多新嘅產品同大家去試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